有一個叫劉洋嘅商販，佢好好彩，娶咗個貌美如花、智慧與美貌並重嘅鄭氏為佢老婆。咁啊，本嚟一件好幸福嘅事啊，奈何情場得意，商場失意。咁啊，劉洋嘅生意一落千丈，一日比一日差，最後搞到佢鬱鬱不得志。咁啊，鬱鬱不得志有咩好做啊？咁梗係出去振興經濟，日日同班豬朋狗友出去借酒消受、賭錢度日㗎啦。就咁樣冷落咗屋企個嬌妻，晚晚要佢老婆獨守空房，你又幾唔應該啊啦？咁啊，鄭氏對佢老公慢慢產生怨恨咯。有一日，鄭氏突然發高燒喎。你話發高燒有幾大鑊啊？咪食退燒藥咪得咯。大佬啊，嗰陣時古代嚟㗎，你知㗎啦。古代發燒會死人㗎嘛。咁啊，過幾日雖然佢病情好返，但自此咧佢就開始日日坐喺自己間睡房度，一粒聲都唔出。當佢老公想靠近嗰陣時，佢就掘住佢老公，對住佢老公冷嘲熱諷，係咁鬧佢啦。唉，陰公啦！咁啊，劉洋咪變得更加沮喪咯。商場又失意，賭場失意，唉，連情場都失意埋。最後咪唯有離家出走，出去冷靜下、散下心啦。咁啊，佢散心嗰陣時，鄭氏就將佢自己反鎖喺間屋裏邊咯，唔再見任何人啦。咁啊，劉洋屋企人咧，咁嗰間屋噶嘛，喺屋外邊咧，成日聽到鄭氏，我唔知同邊個講嘢，喺度嘻嘻哈哈、談笑風生、竊竊私語、咬耳仔咁嘅款咯。咁於是咧喺個牆度刮個窿，望下佢啊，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？同邊個幽會啦？哇！唔講又是可，一講啲恐怖嘢嚟啦。佢挖完個窿啊，望完之後發覺，咦，裏邊一個人影都冇嘅喎，就係見到鄭氏對住空氣喺度嘻嘻哈哈，唉，春風滿面咁嘅樣喎。咁啊，梗係即刻啊揾翻阿劉洋翻嚟噶啦，就話你老婆唔對路啦。咁你知以前啲書信啊冇咁快噶嘛？嗰段時間，劉洋收到風翻到屋企咯。哇！佢一打開門就見到屋企有咁多綾羅綢緞、金銀財帛嘅。咁啊就問老婆：喂，衰婆，呢啲嘢邊度得翻嚟㗎？咁啊，老婆亦都好老實咁樣答佢喎。佢話：呢幾個月咧，晚晚深夜咧都有個叫做五郎君嘅靚仔，青靚白淨嘅靚仔同佢共枕眠喎。呢啲錢財全部都係五郎君送俾佢嘅。啊，真係正所謂春宵一刻值千金，一夜夫妻百二蚊。鄭氏之所以夠膽大大方方幫佢老公笠呢頂綠帽，就係因為笠綠帽嘅就係五郎君啦。